完成咯。咁所以其實點解可能啲人會覺得，喂我心臟病一入去佢就即刻幫我做喎、但係即係點解你做換膝頭呢啲要咁耐？其實喺政府醫院嘅立場咧，就係、總之你唔牽涉到佢嘅人命，咁你行唔到路，你唔會死噶嘛。即係喺佢哋嘅立場，你行唔到路，你唔會死噶嘛。但係你心臟病啊，或者嗰啲中風嗰啲，你會有機會牽涉到性命嘅話咧，佢就會急啲嘅。但係你腳啊，咩換呢樣換嗰啲咧，你唔會死嘅話咧，你就真係要慢慢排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大家都可以袋住出去見客嘅嘢啦。咁好啦，咁我繼續講啦。咁點解我哋要揀富衛啊？咁樣咁其實咧，喺我哋公司裏邊咧，其實我哋咧已經係有一系列嘅醫保噶啦。咁但係你話其實係咪需要全部都識晒咧？咁有時間當然係最好啦。但係咧喺我哋要去見客嘅時候咧，大部分咧其實我哋而家就算我哋自己 team 去搞 training 咧，咁我都係大約係教3隻嘅啫。咁好啦，咁我哋今日會環繞住邊幾隻講咧？咁我大部分都會中意係教醫家部啦，係一啲入場嘅 product 啦。第二就會講下倍惠理啦。第三我就會講專惠理我哋嘅 CEO plan， 即係而家出邊啲街好中意講嘅什麼 CEO plan 咁樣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嗱，我今日個 PPT 裏邊嘅嘢咧，大部分都可以喺 portal 度揾到嘅。我只不過琴晚我之前就喺公司嗰個 product 裏邊 copy 出嚟嘅啫，咁樣。咁後邊有一啲講 claims 嗰啲咧，先至係自己砌嘅咁樣。咁好啦，其實咧我覺得醫保咧仲有一個角度咧，就係要講理賠嘅。咁我哋首先講少少呢啲啦。咁其實咧醫保咧你可以同啲客講咧喺保險公司嘅立場啦，其實賣醫保咧係一啲即係幾蝕本嘅生意嚟嘅。但係點解佢都要 keep 住做咧？就係因為你一定要有一啲嘢去 pitch 到啲客，你先至可以去做下一步嘅嘢。即係我自己嘅角度就係咁啦。咁其實咧喺公司呢一個咧，其實係公司出嘅理賠嘅 file 嚟嘅。咁其實你可以睇到啦，我哋公司咧其實claim 錢咧真係超快嘅。因為咧喺5萬蚊樓下嘅個案咧，佢都係用 AI 去批單嘅。咁如果你所有嘅文件齊嘅話，基本上咧，我試過一個個案咧，就係我朝頭早入 claim， 朝頭早我 upload 所有嘢上去，我下晝4點咧，個客同我講佢收到錢㗎啦。係啦，呢個係真係最快嘅。嗰個就係我自己嘅妹嚟嘅，因為佢之前喺北京咧，佢個仔COVID 嘅時候入咗醫院啦。咁變咗我就話你send 張單 send 曬啲單嚟啦，4萬幾蚊咁樣啦。咁我朝頭早11點幾幫佢入嘅個 claim，咁佢下晝4點咧，佢就 WhatsApp 我就話喂，我收到錢即係話批咗咯喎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一間保險公司嚟講咧，其實個back office 係好緊要嘅，個 CS 係好緊要嘅，因為咧。當你去有咩事需要去揾公司個客服嘅時候咧，其實因為而家喺嗰個 market 上面啦，我嗰日都講啦，其實大家嘅 product 咧唔係相差太遠嘅啫，因為即係大家都喺度諗住要佔有個 market 啊嘛，其實個 product 上咧，大家個對比咧唔係相差得太遠嘅啫，但係我哋俾嘅係乜嘢咧？可能就係 claims 啦，可能就係我哋個理賠啦，可能係我哋嘅back office 啦，我哋個 CS 啦。咁其實我自己都有試過公司嘅 CS 嘅，真係好快有人聽電話嘅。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好緊要嘅，因為有時真係未必可以我哋做 agent 嘅，未必真係會時時刻刻都覆到個客嘅時候，其實佢打去公司個back office 即係個 CS 嘅時候，其實佢都有人答到佢咧。其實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好嘅位咯，好過你有啲即係不停將你嘅電話度飛來飛去啊，飛來飛去啊咁樣啦。咁所以呢個理賠嘅統計啊嗰啲各樣咧，其實我有時出去見一啲真係買醫療單嘅客咧，我都會擺埋落去嘅，即係可能會介紹下我哋公司個 CS 啊，我哋個理賠大約個統計啊係點樣。咁好啦，我頭先所講啦，我嚟緊就會重點講呢3個 product 啦，就係倍惠理啦、專惠理啦同埋醫家保嘅。咁好啦，呢個我一陣轉頭翻轉頭先講。
我先講咗呢個醫家寶先。咁好啦，醫家寶咧其實就係我哋而家好多同事都賣緊嘅一個比較入場嘅計劃啦。咁其實咧佢好在係咩咧？佢就係用全數賠償啦。首先佢係用全數賠償嘅。第二咧就係佢係用以每傷病55萬咧去做賣點嘅。每傷病其實係乜嘢嘅概念咧？就係話，譬如Hillary， 你今次你無端端出去踩單車，你跌斷咗隻腳咁樣啦。咁你入咗醫院啦，咁個醫生咧就話你呢個腳咧就要使20萬咁樣啦。咁20萬之後咁點啊？咁啊好返啦。咁跟住唔好彩喎，譬如4個月之後我又去玩，我又跌斷咗隻手喎咁樣。咁呢55萬咧並唔係會將你上次醫腳嗰20萬咧減咗去之後得返35萬嘅，因為你呢個已經係另外一個傷病啦嘛，咁佢就會由頭再開始計過嘅，係啦，以每傷病去計 ，OK， 咁呢個明啦，咁就係用55萬去做每個傷病嘅銀碼啦，咁所以咧佢係全數賠償，同埋佢只係貨你住普通房嘅啫。即係你唔好去住半私家房喎。如果你去住半私家房咧，你所有嘅 claims 咧，你都要打一半嘅，都要打折嘅，係啦。咁佢其實咧都有我哋買依家醫保咧係會有一啲類似low，即係好似你揸車嗰啲 low cam discount 咁樣嘅。咁其實我哋每一張醫保單都有，咁呢一張都有嘅，最高咧仲可以去到30%。如果頭1-2年冇 claim 咧，佢好似係有10% 嘅，係啦，即係頭2年喎，頭2年啊嚇，唔係第1年唔 claim 都冇㗎，你要完咗2年，第3年咧你就有10% 啦，咁佢就一路累積落去咧，去到唔知好似第5年咧，最高可以係打7折嘅。咁譬如你後生嗰啲，佢真係冇即係少啲機會 claim 到嘅話，咁其實佢係會有翻個 discount 俾佢咯，即係呢個都可以係一個你去賣俾啲後生嘅你即係後生嘅青少年啦、青年人啦嗰啲咁嘅賣點咯。咁好啦，主要咧其實我覺得醫家寶都係呢一樣嘢啦。咁另外咧，倍惠理咧就再簡單啲啦，倍惠理咧就係佢每年有一個冧心，就係800萬俾你 claim 嘅。咁佢呢個都係住私家普通房嘅。咁800萬咧就係總之每年裏邊你嘅使費係800萬啦，即係話可能你好唔好彩，你入咗幾次醫院就喺800萬嗰度一路扣落嚟。但係咧倍惠理同專惠理咧，佢都係有個墊底費嘅。咁大家明唔明墊底費 ？Hillary 你明唔明墊底費啊？你明啊嘛 ？OK， 咁佢咧同埋專惠理都係一個有墊底費嘅 plan 嚟嘅。咁所以相對，如果你個墊底費買得越高，咁你個俾嘅費用咪越少咯，係咪？咁佢最高咧倍惠理最高好似可以個墊底費去到18萬嘅，係啦。但係佢就係住普通房，係啊，最高而家好似加到18萬，係啊，加到18萬。咁其實呢一個咧都我哋都好多同事賣嘅，因為唔需要去到專惠理咁住半私家房嗰啲客咧，即係有啲人覺得喂我唔使㗎啦，總之我想個保費平啲，咁就可以推呢一個咯，就比較中間價錢啲嘅 plan 咯。咁其實佢呢個咧主要咧都係全數賠償，我而家3個 plan 咧都係全數賠償嘅 plan 嚟嘅。咁好啦，呢一個 V-Booster 咧倍惠理啦，其實咧佢有一個叫做未知已有疾病嘅賣點嘅，咁就係喺投保嘅時候啦，你未知已有嘅病症或者係你先天嘅病症，喺首個保單年度嘅第31日開始咧，即係第1個月唔啦，第2個月開始咧，佢就會係可以 cover 埋㗎啦。咁同埋咧，佢會有一個類叫做咩癌症治療啊。佢如果因為有啲客真係譬如唔好彩，佢真係中咗癌症啦，咁佢會有一個咧癌症治療啦，或者係洗腎啦，佢會有一個額外嘅200萬嘅保額咧，俾個客人嘅，唔使喺個800萬嗰度扣嘅。係啦，咁呢個都係咁一樣啦，都有無索償嘅折扣啦，即係 low claim discount 啦，我哋叫做一樣嘅啫，即係都係唔知頭2年你冇 claim 過，第3年又會有幾多咁樣。佢呢個連續5年啊？
係啊，係咪啊？右邊連續5年冇索償。最高可以15%咯，最高個人續保。即係咪要過咗5年先至有 discount？唔係頭2年、第3年都有㗎啦，少啲咯，佢應該係啊少啲咯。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公司最 hot 好多人賣緊嘅專為你啦，出邊所講嘅 CEO plan 啦，咁佢相對咧其實個價錢係貴啲嘅，但係佢一樣都有墊底費。佢而家咧如果係特級嗰邊咧係可以保到1850萬嘅，如果係標準咧就係1500萬而家。好似上次我以為係加咗添 ，send 咗信嚟。咁呢個咧，呢個 plan 係住半私家房嘅。如果有啲客係好 insist 佢一定要住半私家房嘅，咁可以買呢一個啦，即係可以俾呢個去睇啦。咁專為你咧，其實係佢除咗有係住半私家房之外啦，其實咧佢有一個增值嘅服務嘅，就係咧。其實如果個客人咁唔好彩，佢真係有癌症或者係有啲乜嘢，佢想要一啲第二醫療意見嘅話咧，其實公司咧就同養和咧係有一個合作嘅，咁係可以免費咧俾佢諮詢一次咧養和嘅醫生，可能攞一啲醫療嘅意見啊，即係究竟其實我呢個病可以有啲咩嘅其他嘅治療嘅方法啊嗰啲咁樣嘅，咁呢個就係叫做同養和合作啦，另外就係如果佢喺大陸需要去到嗰啲三甲醫院啊嗰啲各樣咧，佢都係可以好似香港咁咧類似一啲叫做出院免找數嘅服務嘅，同埋咧佢可以咧係行綠色通道添嘅。咁我一陣間會講少少究竟個出院免找數同埋呢啲綠色通道係要點做啦。咁我哋大約而家高呼下呢幾個 plan 先啦。咁同埋咧佢仲有一個咧就係、可以加埋，如果個受保人投保人啦，如果佢係保單生效2年之後，佢生小朋友咧，其實咧富衛係會有免費2年嘅嬰兒嘅醫療 plan 咧，俾翻個 BB 嘅。但係咧，我係揾唔到究竟公司係俾邊一個 plan 佢咯。呢一個都係一個賣點嚟，因為我記得有個 broker 有同我講過嘅。咁呢個咧係冇核保冇成嘅，但係一定要係個媽媽係買咗張 replan 咯。咁就阿爸都唔得嘅。唔得嘅，係媽媽㗎，我記得係我睇過。咁好啦，同埋咧，其實咧，如果 replan 咧好得意嘅，就係有一個咧叫做每5年咧，佢就會有2000蚊咧，你就可以去申請。攞翻嘅一啲類似 cash benefit 咧，就係譬如你做一啲類似檢查啊、健康檢查啊、啲咩治療啊，但係咧，我記得我聽過人哋做 sharing 咧係話好容易申請嘅啫呢樣嘢，唔係話要你去攞啲咩證明嘅，我哋只要喺衞醫度撳就得㗎啦。咁我今年我又試下先，因為我已經我未夠5年，我4年啫。咁我到5年嘅時候咧，我就會試下，因為我仲未夠資格。咁呢個咧，我記得有人嚟做 sharing 嘅時候係話，其實係唔需要你有任何 support 嘅，基本上你只要係撳就得㗎啦。但係其實好多人都冇做到咯，即係好多人都冇攞到公司嘅呢啲買咗呢個 plan 嘅 benefit 咯。咁咧，我呢個咧大約都做咗一個比較啦。咁其實嗱，大家都睇到啦，3個 plan 啦，主要咧其實個定位啊，同埋每年嘅保額啊，同埋3個 plan 咧，基本上咧都係可以包全球嘅，即係譬如有時可能你啲客去咗第二度，譬如去咗大陸或者去咗英國咁啦，但係大家要留意啦，譬如有啲客真係移民咗去第二度嘅話咧，佢一定要通知翻公司佢轉咗個居住地。因為轉咗居住地咧，公司係有權咧係會加佢保費嘅，就唔好話扮唔知啦，即係話我唔知啊，但係我個人就走咗去第二度，但係其實我就已經係喺英國度住㗎啦咁樣，但係一定要即係話翻俾公司聽，你係轉咗居住地㗎啦，知唔知啊？你知唔知啊？唔知啊，因為我以前保誠冇呢一啲嘅。要㗎，因為咧要加 loading㗎，有機會。咁樣㗎。係啊，可能要加去英國好似要加成50%㗎。哇 ，OK。係啊，要即係如果你唔講咧，佢應該 check 到又麻煩咯。即係如果唔係你又冇同公司講話佢轉咗居住地喎。即係你話幾個月梗係冇問題啦，但係佢如果真係已經長居喺嗰度嘅就要講咯。我都試過
個人客，因為佢唔係喺香港住，嗰個地區咧，佢覺得風險高咧，唔受保，係因為個地區唔受保，會嘅唔係因為呢個係嗰個人嘅身體。係啦係啦，呢個係嘅。但係呢個要申報。咁佢邊度啊？唔知肯亞。哦，咁真係唔受保咯，唔怪之。係咯，咁可能真係唔受保喎呢啲。係啊，呢係啦，咁呢張咧其實大家都可以可能 cap 低啊或者乜嘢啦，到時我 send 翻俾大家啦，咁就可以有一個大約嘅比較咯，即係變咗我哋去見咩客嘅時候，其實我哋就出啲乜嘢咯。咁嗱，我咧其實我自己見客咧，我大部分啦嘅客咧，我都會係叫佢一張醫家寶再加一張 Repan 嘅。咁變咗咧，佢基本上佢入醫院咧，佢真係1毫子都唔需要俾啦，因為你唔知㗎嘛，即係可能佢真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喂，黐線咩？我點樣用到一年1500萬啊咁樣？但係其實唔係㗎，如果而家做一啲癌症治療啊嗰啲咧，其實幾百萬咧係好容易就會使到幾百萬㗎啦。唔係即係自己諗咁冇機會咯。咁但係好啦，譬如果有啲人係有份 group medical 嘅。咁大家應該出邊個啊？你通常叫啲人客出幾多墊底㗎？如果我依家補加 Repan， 我就會 Repan 係25萬咯。係啦，如果佢依家補加 Rebooster 咧，就18萬咯。係啦，用個最高咯，即係令到佢俾嘅錢最少咯。係啦，咁如果個客有 group medical 咧 ，Hillary 咁出咩啊？我想揀 booster，OK 都可以㗎，都可以㗎，即係就用佢個 group medical 嚟做墊底，係咪？咁嗱，但係我都會提醒大家啦，睇下個客個 group medical 究竟係 cover 幾多啦，因為而家咧好多即係冇咁多良心僱主㗎啦，而家可能啲僱主咧大部分都係可能象徵式俾份醫保你嘅啫，咁可能佢哋個 coverage 咧係唔高嘅。你預咧，其實 group medical 咧大部分啦，其實佢 claim 到80%咧，你都執到㗎啦。其實如果佢份單可以 claim 到80%都執到㗎啦。好多咧可能係真係claim幾千蚊㗎啫。即係我試過有個客就係、佢以為自己公司份 group medical 聽到話啊，我公司份 group medical 係 Bupa 嘅，應該都唔會好差啦咁樣。但係佢嗰張單嗰次係唔知做啲咩，總之係2萬零蚊啦。到最後係 claim 咗2000幾蚊。係啊，跟住咧，佢本身仲話應該都唔使點樣搞，即係我哋呢邊嗰張單㗎啦咁樣。跟住但係到最後佢 claim 得2000幾蚊咯。跟住後尾咧，咁啊唯有攞咗過嚟我哋呢邊啦。咁因為佢有張 weekend 喺我度啊嘛，咁到最後係我哋呢邊幫佢俾晒啦。咁同埋好快又 claim 到咧，咁佢就好舒服啦。即係覺得哇，原來即係因為有時你一定要發生一啲事咧，你先證明到。我哋講嘅嘢係真㗎嘛，即係有時可能未發生喺佢身上面，可能佢都唔會覺得，且你講咩2日就 claim 到錢，1個禮拜啊都好好啦，2日有冇可能啊咁樣？但係其實而家我哋就係有可能做到呢樣嘢咯。其實我早2日入咗個 claim 2日啫嘛，琴日個客都話已經 claim 咗出嚟啦，真係同埋佢係做 second claim 又會快啲嘅，咁所以。好啦，咁我頭先就係講啦，如果公司已經有醫療保險，大家要點做啦？咁我覺得首先就係要攞咗個客嘅嗰份嘢嚟睇啦，跟住再先至俾個意見佢啦。咁變咗希望令到佢盡量都唔使自己跌錢咯。如果佢有 group medical 咧，基本上買 Rebooster 咧，你就幫佢買個墊底就 OK 㗎啦。咁但係我都會俾多個角度佢，就係咁呢份工你唔係打一世㗎嘛。咁如果你喺呢份工裏邊有咗 medical history 嘅時候，當你離開咗依個工作單位，你下一份工你冇 group medical 嘅，咁你就買唔到㗎咯喎。即係你要俾多個角度去睇，同埋同佢計數咯。即係譬如如果佢係買份 Refamily 嘅，其實佢個價錢係幾多咧？如果佢後生嘅，其實佢唔貴㗎喎。Refamily 再加份 Rebooster 夾埋都唔貴㗎喎，其實。但係當然啦，佢係每年都會加價啦，以你個年紀去計啦。咁所以其實要俾多個角度去，因為有啲人成日都覺得，我有 group medical 啊，我唔使買㗎啦咁樣。但係其實唔係㗎，好多人一有 group medical 咧，佢就會好中意去搞呢樣搞嗰樣㗎啦。一陣又話一陣又話去做脱油啊，一陣又話都差唔多年紀啦，我又去照下腸胃鏡啦，又唔使自己俾錢。
當你搞咁多嘢嘅時候咧，咁你就全部都係你嘅 medical record 咯。咁當你要轉去第二間嘅時候，就會難好多咯。係啊，即係因為而家實在太普遍，啲人係成日都教你點樣去搞自己份保單。一陣間又話做醫美又話得，脫個油1年都唔知脫幾多次咁樣，即係呢啲，因為而家市面實在太多呢啲medical centre 成日教啲人去點樣去喐自己份醫保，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哋去同啲客傾醫療嘅時候其中一個我覺得可以講嘅角度啦。咁我頭先都講啦，你講。什麼公司就是那個醫療保險會跟着你走，就是可以跟着你走？有嘅，但係你都要自己俾錢嘅，即係譬如我都有客係離開嘅時候可以帶走嗰張單嘅，但係帶走嗰啲單咧，大部分都係一啲傳統嘅格仔 plan 嚟嘅 ，Bupa 好多時都可以帶走㗎。Manulife 都得。係啊，跟住咧佢就會收你，即係照收你錢啦。咁就話聲稱唔需要核保就可以俾你帶走咯，係可以嘅。但係變咗你明唔明啊？佢俾你帶走，其實你有 medical history，其實佢都唔怕你會走啊，因為你要轉你都唔係咁容易。你明唔明啊？但是我想知道就是什麼公司可以，可以好多都得㗎。嗱頭先 Annis 話Manulife 啦，AIA 都得㗎 ，AIA 都得 ，AXA 都得。就是跟保險公司有關，跟你的工作職位沒關。未關，係間公司佢買咗邊個。同埋自己俾錢㗎嘛，即係嗰個僱員自己俾錢。係啊，就會同埋可能你分分鐘你帶走咧，你唔會買翻公司嗰個 plan 㗎，可能一定係因為公司嘅 Group Medical 咧，佢會有門診啊。即係你去睇醫生可能俾20蚊咁樣咧，或者係你睇醫生你可以攞翻張單翻嚟 claim，但係你自己帶走嘅話，你一定唔會買門診㗎，因為門診好貴嘅，即係如果你加埋門診就會好貴，大部分都係淨係買真係住院嘅嘢咯。咁 Group Medical 有一個好處啦，就係頭先我所講有門診咯，唯一就係有門診呢一樣嘢咯。我哋自己買就唔會買有門診嘅，咁因為你諗你一年其實睇幾多次醫生啫？係咪先？係啦，咁所以呢樣嘢但係有啲人就會好 insist 話我好想買門診喎。喂，咁我叫你交5000蚊保費啊！我話你先 claim 到個200蚊啊！你一年睇唔睇到5000蚊醫生先？即係其實係個性價比嘅啫嘛，即係個性價比唔高嘅，咁其實冇需要咯，真係我會覺得喺我哋嘅角度啊。咁呢個咁好啦，咁開始慢慢講少少索償啦。咁其實呢個咧係之前用嘅，咁因為咧 We Family 啦、We Prime 啦同埋 We Care 咧係我哋一啲傳統嘅格仔 plan 嚟㗎，我哋公司都有嘅。咁你可以睇到啦，其實喺一個 claims 裏邊咧，其實如果係一啲傳統嘅格仔 plan 咧，我哋公司都有嘅格仔 plan，其實佢大約都係 claim 80%㗎啫。佢唔會100% claim 到俾你嘅。咁好啦 ，We Family 嘅呢一種嘅全包式咧，佢就會係100% 可以 claim 到出嚟嘅。咁好啦 ，We Prime 點解會話59啊？係因為佢有咗個墊底喺度啊嘛。咁如果個客係買 We Family 加 We Prime 嘅話，佢唔夠，佢就會跌咗去隔離。咁所以變咗到最後，其實喺個客嘅立場，佢都係1毫子都唔需要俾嘅。由佢入醫院嘅嗰一刻開始，咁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傳統成日都講緊嘅格仔 plan 啦，同埋呢個全包式，即係入院嗰啲叫咩？全數賠償，我哋叫全數賠償。咁我講翻頭先個知唔知咩叫格仔 plan 啊？知道㗎啦咩？知道嘛？格仔 plan。咁好啦，呢一版啦，頭先我唔記得咗講呢一版。呢一版咧，其實咩叫做全數賠償嘅 concept 咧？就係你入院嘅每1蚊都係由保險公司俾啦。但係而家咧我哋係會多咗一個叫做合理慣常收費嘅。Hillary 有冇聽過合理慣常收費？合理慣常收費咧就係因為而家好多保險公司都係玩全數賠償啦。咁但係亦都保險公司亦都防止係嗰啲保單嘅費用係越嚟越誇張啦，即係可能係啦，醫生越收越貴啦，因為佢知道你有保險去 claim，咁佢就越收越貴啦。因為我試過聽過有人做 sharing 咧，我哋照一個腸胃鏡，其實大家知唔知而家大約嘅收費係幾多錢㗎？唔知，你哋腸胃鏡
做一個腸胃鏡要幾多錢？ 4萬喺 medical centre 做係咪？係啦，大約而家喺 medical centre 做一個腸胃鏡啊，唔入醫院做嘅，大約4萬蚊到啦。如果入醫院做嘅就要5萬幾㗎啦。咁好啦，我聽過一個 sharing 咧，就話試過喺醫院做，收咗15萬嘅，係啦。咁所以咧，保險公司就出咗一個新之前就出咗一個條款啦，就叫做合理慣常收費。合理慣常收費係乜嘢啊？即係話喺醫管局嘅呢個網站裏邊，其實佢已經列晒所有嘅手術嘅費用㗎啦，醫生收嘅手術費嘅費用㗎啦。如果個客做某一個手術，佢個手術費喺保險公司嘅立場就會跟呢一個去做街拉，係唔可以超過呢一個 range 嘅。即係你唔可以話喂，明明我做割盲腸咁樣啦，明明可能呢一度係話3至到5萬以內嘅啫，但係個醫生唔可以寫到10萬咯。咁公司係有權唔賠咯，個 top up 即係佢個司領只會係賠到5萬咯，有機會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係入 HA 咧嗰度咧已經可以睇到嘅嘢嚟㗎啦，呢啲係好公開嘅資訊嚟嘅。咁係可以去，譬如個客去做一個手術嘅時候，可以大約幫佢睇下啦。呢一個只係牽涉個手術費嘅啫，唔係成套單啊嚇，係醫生寫嗰個手術費嘅啫。咁就係喺晒呢一度㗎啦，所有嗰啲咩類型啊，大型手術啊、中型手術啊，都喺晒呢一度都可以睇到嘅，喺呢條 link 喺 HA 裏邊嘅啫。咁所以大家就要去同個客講嘅時候咧。係啊，我哋係全數賠償啊，但係要 under 喺呢個合理慣常收費裏邊咯，即係唔可以係明明可能只係應該收3萬，但係變咗收30萬咯，咁就變咗係個客都要有呢一個責任，就係要去睇下，或者係個客當佢知佢要做手術嘅時候，其實佢都要同你講下，其實大約張單個醫生有冇報過係要使幾多錢啊咁樣，因為而家基本上嗰啲醫生咧要同個客人做手術嘅時候咧，佢都會話俾佢聽，你大約呢個手術咧15萬到啦就可以出院㗎啦咁樣，咁所以呢一樣嘢都要問清楚咯。咁呢個講到啦，頭先。咁好啦，其實咧喺claim 醫保咧有一樣嘢都好重要嘅，就係個 early claim 嘅問題啦。其實而家咧喺我哋公司啦，2年內咧都算係 early claim 嘅，係啦，即係話咗個客買咗張單之後2年內佢去 claim 錢，其實公司咧都會 check 得好緊嘅。咁當然啦，你話如果佢真係急病入醫院嘅，咁呢啲冇得講啦。又或者佢意外無端跌斷咗隻腳嘅，咁呢啲就冇得講啦。但係如果佢只係做一啲譬如無端端佢又走去照個腸胃鏡咁呢啲咧，我就會盡量叫啲客唔好做住嘅，除非佢真係屙血啊嗰啲冇得就冇辦法啦。但係如果佢只係唔係啊，我覺得我差唔多年紀啦，橫掂有份醫保我就去做下呢啲啦，咁樣就盡量唔好咯。同埋嗰啲什麼打油啊嗰啲，我都會叫佢唔好做住嘅，就盡量喺2年後先搞嗰張單。因為咧大家要知啦，保險公司都唔係開善堂噶嘛，即係佢都要保護公司嘅，即係保護公司噶嘛。咁所以咧當你哋同佢簽單嘅時候，其實我都會要個客問得好清楚，究竟你係咪真係冇做過任何嘅 checking 啊，或者有冇我突然之間覺得條腰墜咁樣我又走去照下條腰啊咁樣，就一定要提醒佢真係以最高誠信去報翻俾保險公司咯。因為咧，當你點解啊？當你一 claim 嘅時候咧，係會牽連好多嘢嘅，即係譬如尤其是 early claim。我試過咧，個客係 claim 真係腸胃鏡嘅啫，但係佢係喺2年內搞嘅，佢係基本上係去信晒所有嘅政府醫院去攞晒佢個 record， 究竟呢一個人有冇因為啲乜嘢喺政府醫院睇過醫生啦，跟住要個客人自己申報究竟佢本身平時睇開嘅家庭醫生係邊個啦，咁佢亦都會去信去問個家庭醫生，其實攞翻晒佢喺嗰度睇醫生嘅報告啦。淨係搞呢一堆嘢咧，其實起碼都搞半年至9個月㗎啦。
即係因為你知你去信政府醫院咧，其實唔係你一信一到佢即刻會答你噶嘛，佢講到明係最少6個星期佢先至會回覆嘅。咁所以啲信來來往往啦，跟住可能佢攞完之後又話，咦唔係喎，呢個客咧冇喺威爾斯睇過喎，但係佢喺北區醫院睇過喎，咁可能佢又要再去信去北區醫院，就係啲信咁樣來來回回咧，就會變咗個客可能個感受就會唔係咁好啦，即係